泰安樓啦，就喺西灣河嘅，咁又係泰安樓咧就最出名係咩咧？就係其實佢最好嘅咧就係好多宵夜啊，好多宵夜食啊，即係12點打後你都可以揾到嘢食。哦，即係好夜嘅咯，開得。係啦。咁其實嗰檔嘢咧，佢係好似冇名、冇招牌、冇成嘅，佢淨係好似一張長台啊，有個鑊啊，咁然後就有好多配料啦，有咁通常啲人都係會叫雜錦嘅。咁雜錦就係咩咧？就係所有牛肉啊、豬肉啊、香腸啊、蟹柳啊，乜嘢都火腿啊，係啦，乜嘢都有咁啊，加洋葱啊嗰啲雜菜啊咁樣。咁你就係揀炒腸粉、炒麵、炒河粉或者炒烏冬同埋炒米粉咁樣咯，同埋揀汁。炒腸粉都有啊？有。哦，即係我意思係，即係好簡單。譬如話，你嗰個係雜錦係嗰個 topping 嚟嘅啫，只不過個底咧你可以揀麵啦，揀烏冬啦，揀米粉啦，又或者揀腸粉都有得炒。係啊，好咧不特止，價錢非常之優惠，37蚊。即刻炒俾你，即炒咁犀利啊！係喺我未翻香港之前，我有啲親戚已經喺香港翻嚟，已經同我講嗱，一定要去咁喎。咁啊去邊呢？咁尖沙咀北京道1號。咁我話好貴㗎喎，北京道1號。佢話唔係啊，有間茶樓咧就做緊優惠啊。個價錢你真係估都估唔到，真係時光倒流啊！港幣7蚊、8蚊、9蚊。食乜嘢啊？點心。哇！呢度一種點心都7蚊8蚊加幣喎。唔止，而家我諗10幾啦，起碼10㗎啦，而家都唔翻㗎7蚊嗰啲啊。仲要啊嚇！第一係有質素㗎，第二環境係對住落地大玻璃對住海景㗎。譬如啦，一碟嘅芋頭糕，咁佢咪收7蚊咯。3件，即係小點啦，所謂嘅係嘛？嗱，佢當然佢有一個優惠點心就7蚊、8蚊、9蚊嘅。咁而呢一個 menu 咧，佢係差唔多或者每個零月咧就會轉嘅。我親戚去嘅時候咧就有嗰啲點心，到我再去嘅時候咧，佢就轉咗啲嘅。咁但係咧，譬如佢話鮑魚燒賣。就9蚊一粒，9蚊港紙一粒，係啦，咁啊有蝦㗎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將嗰嚿燒賣咧，佢唔係包，即係佢唔係包住嗰個黃色嗰個燒賣皮，佢釀咗落嗰個鮑魚殼嗰度㗎。大家睇相啦。我已經放咗啲相上去㗎啦，即係要睇下 Facebook 嘅。係啦，咁譬如有一啲嘅佢有造型㗎，譬如有一個蘋果咁樣啦，你以為一個蘋果，其實佢係一個奶黃包，2個奶黃包，咁即係都係唔係7蚊就8蚊就係9蚊咁樣咯。咁有一啲白菜餃啊，或者有一啲其他糯米飯啊。佢係好多選擇嘅，7蚊、8蚊、9蚊。咁你呢個係即係7蚊、8蚊係特價啦。咁佢正常價錢係幾多啊？你知唔知？知。大約30零蚊啦。哦，正常佢30零蚊嘅，咁即係特價時段，咁又7蚊至到9蚊。即係佢有一系列特價嘅 menu。係啦，個時段如果冇記錯，去到下晝3點㗎。星期6日。咁但係佢譬如特價嗰啲，佢有冇限你每一台嗌幾多個啊？哇！咁如果啲人淨係去到嗌佢嗰啲7蚊8蚊，咁佢咪即係好話唔好聽都咩嘅喎？我想話俾你聽，係所有人都係大部分都會叫7蚊8蚊9蚊，係啦，係啦。不過佢茶錢會收翻嚟貴少少，但係我又覺得都冇所謂，因為你對住個咁靚嘅環境，同埋坐得舒服㗎。係咯，係啊。咁其實就唔係淨係即係我講嘅尖沙咀呢一間係有7蚊8蚊9蚊嘅，不過呢一間係最值得去，係因為佢有落地大玻璃同埋靚景，因為佢都係一個集團。係啦，咁所以佢喺其他地區嘅分店咧都會有呢一個優惠嘅。